各位良趣美食嘅朋友，大家好。咁而家天氣咧就轉咗咁就好多人咧都有啲咳嗽痰多氣喘之類嘅咁咧最好就係煲呢個鱷魚肉湯啦。呢啲咧就係急凍嘅鱷魚肉連骨，咁喺度有一磅，咁呢度咧就有一啲淮山、豉實、蓮子，呢個南北杏、蜜棗、陳皮薑，咁嚟煲呢個，咁仲有啲豬骨添嘅，嚟煲一個湯，止咳化痰潤肺呢個湯呢個時間飲就最好啦。OK， 我哋而家咧就燒定一啲水，先將呢個鱷魚肉咧連骨嗰啲咧就一齊出水佢。我將佢斬細少少，擺落去，跟住俾啲薑、葱同埋呢個薑汁就，因為佢腥啊嘛，係嘛？咁咧將佢出水佢先。咁嗰啲淮山、豉實、蓮子就將佢浸一浸水佢，同埋呢個蜜棗果皮都係啦，都浸一浸水佢先啦。啲豬骨咧同樣又係飛水佢啦。好啦，我哋就將所有材料擺咗入呢個慢燉鍋入邊個內膽嗰度。記住佢啲水咧唔好咁滿咁加到得80度好啦，因為佢都會滾，但係如果滾瀉咧就會整壓榨個鍋嘅。好，咁我哋咧就冚埋呢個蓋，然之後咧再掰埋呢個外殼。呢度咧就我哋撳着呢個煲湯掣，煲湯掣咧02.0，即係代表係2個鐘頭嘅。咁就由得佢煲啦，唔需要理佢噶啦。我哋呢個鱷魚肉用呢個慢燉鍋嚟燉呢一個淮山、蓮子、豉實嘅豬骨湯煲好咗啦，幾靚，好香啊！燉咗2個幾鐘頭啦。咁我畢出嚟俾大家睇。好啦，我而家畢咗上嚟俾大家睇清楚。呢啲咧就係鱷魚肉啦，呢啲係嗰啲豬骨啦，啲豬骨淮山，呢啲淮山好靚，豉實啦，呢個湯水非常之好嗰啲陳皮係靚陳皮嚟噶。所以呢一個咧真係可以止咳化痰潤肺，非常之好嘅一個湯水。咁就鱷魚肉，大家都知道佢係可以治哮喘久咳係咪？咁呢個係一個急凍嘅鱷魚肉嚟嘅。好多謝大家收睇，係良趣美食嘅梁師傅，拜拜。